好啦，咁呢條仔咧而家喺雲志苑，咁我哋呢一間咧280尺啦，居屋叫啊，咁啊實質嚟計咧都係2至3人230尺嘅啫，我哋個內籠面積，咁啊唔好理佢呢樣嘢先，咁啊入到嚟我哋望一望先啦，咁啊呢次咧好多謝呢一位啦屋主啦，咁啊精心設計，咁啊俾呢條仔拍翻段靚嘅片俾大家睇下，原來咧我哋可以配合到嘅喎，例如呢啲燈啦。咁我哋喺市面上面啦，啲家私鋪咧，我哋可以咧買翻啲櫃，買張餐台，買個梳化床，咁呢條仔做咗啲乜嘢咧？當然啦，我哋裝修鋪個地下，油下油，咁啊做下廚房、廁所櫃，係啦，咁啊講緊都係10萬鬆啲，咁啊好老實講啦，咁啊成間屋而家可以望一望下佢啦，咁啊首先一入門口啦，廚房、廁所睇到啦，咁啊我哋咧個戶主啦，咁啊雪櫃咧都已經咧係安好咗喺度噶啦，因為預備入伙啦嘛，咁我哋咧呢一度我哋做咗咧係一個調子板，咁啊可以咧係睇得到噶啦，咁啊咩叫調子板啊？就唔係慳線，有聲嘅。有聲嘅係啦，咁啊成幅對到上個天花板嗰度，咁啊望落去咧，咁啊都屬於係一個叫做係裝修啦。好啦，咁啊雪櫃亦都喺度啦，咁啊雪櫃上高同樣係個條子板嚟嘅喎，咁啊上高攞嚟做啲乜咧？嗱，打開望一望啦，有層板俾你擺垃圾嘢。但係上高留意下喎，哇！有條衣通都幫你裝埋㗎啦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呢個係一個雜物式嘅衣櫃嚟嘅，因為地方細，唔想擺太多櫃，咁呢個就應該咧就係啱一啲需要空間嘅人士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就係廳嚟㗎啦，食飯一台4椅，呢度擺張2座位梳化，但係望一望喎，仲有咁多位剩，即係話俾你聽3座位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我哋唔需要擺太多櫃啦，咁啊索性咧將個電視機掛牆啦。瞓覺可以睇，坐喺度亦都可以睇得到㗎啦。咁我哋唔想咧，就係俾人睇到啦。咁我哋咧特別啦，上高啦打咗條窗簾嘅路軌，咁啊可以拉埋佢，咁啊有人客嚟嘅時間咪唔使睇到張床咯。咁平時自己喺屋企咧，咁可以望到啦。我哋做咗咧呢一個係半身櫃啦，攞嚟咧間一間咧就係嗰個咧叫做床嘅位置嘅。咁呢一度可以擺好多唔同垃雜嘢啦。咁啊成幅由頭到尾留翻2個櫃桶位就算數㗎啦。咁呢度咧後面可以擺到棉胎格，係啦。咁啊睇到啦，呢啲我哋唔係挖個窿俾你嗰啲喎，全部都係用翻呢啲五金。咁啊打開係啦，咁啊油壓嘅，你可以放心。好，咁我哋再睇埋張床呢方面啦。好啦，上高衣櫃側邊呢度有個玻璃櫃嚟嘅，可以睇得到。咁啊唔單止呢邊玻璃啦，咁啊望下啦，哇原來兩邊都係玻璃嚟嘅，咁啊中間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做翻高少少，俾翻多啲空間，咁大家本身插蘇原裝嘅可以攞嚟叉電。咁去到床頭方面啦，呢度有埋床頭燈俾埋你，下低都係衣櫃。咁我哋呢一個櫃咧，我哋特登喺後面呢個位置咧做埋個櫃桶嘅喎。咁有時你中意啦，擺下啲銀包啊，擺下啲鎖匙啊、存摺啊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單位咧嗱，今日啦嗱，我哋再睇多一次成間係啦，咁啊可以係望得到㗎啦，成間。就係咁嘅樣㗎啦，咁啊如果你話1個人住又好啦，2個人住咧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好啦，咁啊特別地方啦，咁啊呢度撳一撳佢，好啦拉出嚟睇到啦。咁我哋原來呢邊呢個位置咧係有埋塊鏡喺度俾埋你嘅，中意啦可以一起身咁啊化個靚妝先至出街啦，係啦，咁啊唔使擺張化妝台咁麻煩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咧最後啦，我哋睇埋個廚房、廁所。咁啊廚房方面咁啊睇到啦，吸嘴換咗㗎咯喎。好啦，櫥櫃盤灶拆咗佢，洗衣機、微波爐、電磁爐啊，最適合咧一啲啦唔中意明火小煮食嘅人士㗎啦。櫥櫃全部一立俾晒你，不鏽鋼板。嗱呢次我哋用咗呢個咧係超大個嘅，係一個係洗菜盤，真係超大個。嗱放個煲俾你自己睇下，唔好問我幾多寸，係啦。咁呢啲打邊爐煲咧，屋企有㗎啦，自己可以睇下估下啦 ，OK 係啦，因為啲盤咧你中意幾大咧，呢條仔咧冇乜所謂嘅，係啦，因為我都可以俾到你嘅。咁側邊啦，中意嘅做翻啲電掣可以擺下飯煲水壺，呢度咧可以洗嘢，咁呢邊咧可以煮嘢，安翻個抽氣扇搞掂，唔使擔心驚啲櫃唔夠地方擺嘢咯喎。好啦。
上到個天花頂㗎，可以睇得到上到天花頂嘅。OK， 呢邊亦都係一樣嘅，咁啊有埋啲櫃桶啊嗰啲咧，全部咧俾晒你啦。咁我哋跟住去到呢一邊，好啦，我哋都想咧介紹下呢一個櫃嘅，唔好嫌我沉啊！嗱，呢一度打開拉開佢望一望，拉開咩嚟㗎？一格格嘅，呢個係攞嚟啦擺鞋嘅呢一個咁啊！你話喂10零對鞋冇問題啦。另外着過個污糟衫，咩叫污糟衫？唔係攞去洗衣機洗嘅咩？咁有時冬天啲羽絨嗰啲着一次半次嘅，咁我哋咪就咁樣擺喺度，出街就咁拎出去咯。啊，到換季時間先至攞去洗啦，甚至乎唔中意擺其他垃圾嘢，上面仲有個雜物櫃俾埋你嘅。最後望埋個廁所，咁啊原裝鏡冇拆啦，又冇瓦仔啊嘛。咁我哋呢度咧做翻一個咧係鏡櫃嚟嘅，咁啊用咗呢個咧係台面盤嘅設計，收翻個圓角。好啦，背脊方面啦可以睇到啦，我哋用咗係石，呢度又係石，呢度都係石，同一個設計，同一款石。點解？因為我哋要做到一個叫做一體化個效果。好啦，望多一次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啦，嗱呢個單位啦，正式啦係要交吉啦，俾翻人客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有需要，喂，我攞啲公屋2至3人喎，喂唔係喎，嚟緊居屋我又係攞到呢啲單位喎。好老實講啦，經濟環境好唔好睇自己啦。咁啊講真，鬆啲係啦，真係鬆啲啲嘅啫喎。咁咧可以做到咁樣就可以入伙噶啦。咁如果係有需要嘅，可以俾個電話 Leo 仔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好啦，今日拍到呢度為止，多謝晒。